喂，Hello，你好，點稱呼咧？Oh my 可唔可 god！以唔好係咁重複個 bullshit 咧？好好好，係點咧？你點稱呼咧你叫我做 KK。？KK 啊，係嘛？嗯，點咧？KK 我呢個故事咧係關於一個暗戀咗人9年嘅故事嚟嘅。你暗戀人9年嗯， ，KK 交俾你。咁我係 Form 2嘅時候咧就開始同佢同班嘅，因為我同佢都係嗰啲獨撚性格，即係我同佢都冇乜點樣交流。但係咧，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好似考得唔好啦，然後我喊啊，佢攞張紙巾過嚟安慰我，嗰下開始就對佢有 feel。其實中間咧，慢慢去到一直係 Form 3、Form 4去到 Form 6，我哋一直都同班。我哋唔會好似而家嗰啲人咧，有嗰啲咩 texting 啊、flirt 啊嗰啲啊。哦，但係我哋每次上堂咧，會即係類似望下對方。得啦，知啦，你係有情愛妄想症啊？唔係啊，唔係，因為佢有同我表過白嘅。哦，佢同你表白嘅。但係佢唔係明示，佢暗示。但係因為嗰陣時咧，我屋企唔俾我拍拖咯。屋企唔俾你拍拖啊？嗯。哦，明白。然後去到 grad 嗰陣時咧，佢一晚揾咗我影咗好多張相，應該有10幾張。因為我哋唔同 U，咁嗰次應該係最後一次見啦。其實咧，我去到大學嘅時候咧，我有主動追過佢，即係我有試過去佢間 U，我扮揾我個 friend，其實我係去揾佢嘅。咁然後佢嗰日咧，佢類似帶我去睇日落嗰啲。我本身以為應該會一齊到啊，即係嗰次應該係我人生第一次主動追人。然後佢嗰陣時就同我講，其實佢想 focus 喺佢嘅 career 嗰啲嘢。咁後尾我就淡咗啦。我中間都有拍拖，但係嗰啲時間好短。之後咧，我係其實前一排見翻佢，我以為嗰種 feel 冇咗啦，但係咧嗰種 feel 又有翻咯。都係硬硬地係嘛？一見到佢就。嗯。佢咧，佢對你嘅態度係點㗎？嗰條友。即係佢一直以嚟都係好 friendly 啦，好 gentleman 嗰種嘅。佢唔知我對佢有 feel，因為以前咧由中學開始就係我對嗰個人有 feel 都好啦，我唔會好 show 出嚟嘅，我會好隱藏。但係如果其他主動 approach 我嗰啲咧，我就同佢玩到好 friend，即係啲人係傳我同其他人，但係其實我係對佢有 feel，但係佢唔知咯。你明唔明啊？明白。咁然之後，即係最近見完面啦，即係覺得個心其實一路都仲喺佢嗰度，係嘛？咁嗰次之後，你哋仲會唔會反而係 keep 翻個 contact 啊？或者係都係冇嘅？即係我係從來唔主動，我覺得可能因為我之前拍過拖啦，然後我主動揾翻佢，佢都好激動。點解啊？例如我覆佢一句咁啦，佢可能會覆翻我2、3句。好激動，但係佢以你所知啦，即係呢段時間以嚟呢，佢都係 single 嘅。佢一直都 A0啊。一直 A0嘅，係咪？明白。嗯。你就已經係拍過好多次拖啦，呢段時間入面。其實唔多啊，即係大約3、4次到。哇 fuck， 都3、4次啊，都3、4次㗎啦。唔係，但係全部都我唔係好投入，即係唔係好長時間嘅。佢好激動，我初以為好激動啲啊！佢講咩？你好污糟啊！嗰啲好激動啊，唔係嗰啲嘅，而即係純粹係好興奮嗰啲。嗯哼。明白。我唔知佢係咪有 feel 啦，同埋我都驚，如果我拍過幾次拖再揾翻佢，其實好似對佢唔係好好，所以我覺得可能我應該要放低。吓？點解呢？即係我好驚，如果我拍過拖，咁佢冇拍拖，咁其實佢係一個對感情好認真嘅人，即係佢可能揾一個佢係想去結婚，但係我驚我到時會 hurt 咗佢咯。即係你好老實講，你係就算同佢一齊都唔係貨。唔係啊，我係諗住如果我真係同到佢一齊呢，我係會長嗰種。你係有信心嘅，對佢對自己都。但係我唔知佢對我有冇嗰種感覺咯。點解唔試下單獨約佢出嚟呢？其實佢有約我嘅。咪就係咯，屌！但係呢排疫情啊。屌你！愛在瘟疫蔓延時啊嘛。認真咩？係啊，關疫情嘅撚事啊！武肺雖然病毒強，我對你嘅愛更強，明唔明白？係咩？冇錯。點解唔俾個機會自己呢？既然一見翻佢，發覺呢9年以嚟個心一路喺佢度，就算之後嗰啲所謂嘅拍拖啦，3、4次嘅拍拖，其實都係
冇乜 feel，都係逢場作戲嘅，即係真愛啊！我哋呢啲叫做原來一路以嚟我愛嗰個就係嗰個人，由始至終都係佢。點解而家有機會又見翻大家，你仲係有 feel 嘅，起碼。咁當然佢主動約你，我相信一定都唔會差得去邊先啦。即係佢對你嘅態度啊，對你嘅感覺。點解唔試下先？其實好老實講，你都有 feel 喎。你話冇 feel 係咪？我就梗係睬佢都戇鳩啦，係咪先？其實我冇試過主動 approach 一個人，即係我以前啦係人哋主動 approach 我嘅，所以我都唔知。唔係講真，佢今次主動約你出嚟，佢都算主動啦，係咪先？俾個機會佢咯，咪出嚟一次，你可能又有唔同嘅 feeling 咧，好難講㗎。因為一啲聚會，一啲多人嘅聚會，同你單獨相處嗰個感覺係唔同。我覺得單獨相處嗰個感覺會再真實啲嘅。唉。做咩咁唉聲嘆？你而家又係 single， 佢又係 single， 冇問題嘅喎。做乜咁唉聲嘆咁撚灰咁撚頹廢咧？開心嘢嚟嘅喎。初頭佢咧覆我咧，佢就都開心嘅，但係後尾 feel 到佢開始冷淡咯。屌你又冷淡，咁快又鹹？係啊。但係佢約你出嚟，你 accept 咗未㗎？你冇 accept 啊？我 accept 咗。accept 咗咪就係當日約會，咪就係到時再傾咯。就算你喺 WhatsApp 度打千言萬語，比唔上你真人一個見面，真人講嘅一句説話。你嗰啲 WhatsApp 嗰啲咧，好撚虛無縹緲。你反正你都 firm 咗，幾多號啊？有冇話幾時啊？嚟緊。即係佢話等佢忙完之後咯，佢冇俾一個好 exact 嘅時間咯。屌佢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撚戇鳩嘅呢條友，喂，呢條友真係憑實力單身喎，話嘢。同埋好老實講 ，A0 咧好多時候係乜柒都唔撚識嘅。戇鳩鳩柒下。其實我都唔係識好多咋。即係我覺得 A0 好多時候係唔識表現自己，唔識表達自己嘅。所以如果既然你個經驗上係豐富少少，可以主動啲。唔係最緊要係咩啊？最緊要你都有 feel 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嘅。我哋而家呢個21世紀咧，唔知21世紀22世紀啦，男女咧係平等㗎啦，冇話一定要男仔死追條女嘅。女仔有興係不妨係主動翻少少嘅，好嘛？好，係咯，我覺得你係可以試下問佢忙完未啊？最近係咪都係好忙啊？咁樣。我而家係唔會急住，因為我覺得佢應該都係想 focus 喺佢自己想做嘅嘢。即係如果叫我繼續等佢，慢慢繼續做朋友，我都 OK。即係我唔會好 push 佢嘅。即係你都可以係甘於係安於現狀嘅。你係 OK 嘅，即係我唔會逼佢咯，但係如果佢都想嘅話，咁咪自然咁一齊咯。即係你而家係不抗拒、不主動啊，不又係嗰啲啊，又係順其自然咯。有冇好咁係嘛？唔係嘅，你以為嘅啫。你以為一路安於現狀，到最後佢都會係你，其實唔係。有啲嘢錯過咗就冇啊！你反正已經錯過咗一次咧，如果你再錯過咧，我覺得呢個係機會嚟嘅，一個 chance 嚟嘅。我明啦，再見。多謝，拜拜。點解我哋所有人會認為所有嘢理所當然，所有嘢係擺喺度係唔會離開嘅呢？你中意嘅嘢好多時候唔係淨係你中意，好多時候好多人去為咗中意嗰樣嘢去努力去爭取，你唔去爭取嘅時候，第二個咪會爬上嚟咯。冇嘢係必然嘅，冇嘢係100% 係你嘅，係咩？你喺度睇定啲嘅時候，個個衝，幾時輪到你啊？冇嘅。冇話一定係你，我就係可以講一句，有 feel 有感覺就去啦。等幾耐啊？咪就係咯，講到幾時都得揀。點解你會咁確信自己呢？既然我而家咁清晰，呢個就係我嘅獵物，呢個就係我嘅 target。你有冇見過老虎去追蹤嘅獵物？係躝喺個森林嗰度，佢都喺度㗎啦。屌你老母，今日未肚餓唔撚食住。屌你老母，一瞓醒，屌你老母得翻排骨。所有嘢你喺度選擇人嘅時候，人哋都喺度選擇緊你嘅。中意人就去，就係咁簡單。呢個比喻 friend 係嘛？啱啱諗嘅係嘛？我都覺得有少少 feel，有少少感覺啊！呢個比喻，我希望大家以呢個作為比喻作為大家嘅一個談戀愛嘅座右銘，就係你睇到嘅獵物，其他人都睇緊，唔好以為佢一定係你嘅，好嘛？